大家好，歡迎收聽 Fairies Channel 嘅子言說，我係 Jenny 孫子言。最近呢，有朋友問咗我一個好有趣嘅問題，佢話Jenny 啊，你咁高靈性，嗱呢個係括住噶，乜仲會渴望拍拖嘅咩？咁我覺得好有趣啊呢個問題。第一呢，我就從來都唔覺得我自己係高靈性嘅。咁其實似乎喺好多人心目中咧，一個所謂靈性高嘅人啦，就好似等於係活喺一個高維度，摒棄咗一啲世俗所追求嘅事情，可以做到無欲無求啊，清心寡欲啊，心無雜念啊，甚至乎係冇喜惡心啊，冇分別心啊，冇情緒，甚至乎係無我呢個境界嘅。不過呢，咁係咪真係等於高靈性呢？如果係咁樣去定義嘅話呢，咁我覺得我絕對係稱唔上高靈性嘅。咁就攞呢個愛情啦，即係呢個朋友問我關於拍拖嘅嘢啦，咁就攞呢個做例子啦。唔追求愛情，甚至乎係否定愛情，就代表能夠超越人性？其實曾幾何時呢，我都為到自己過去嗰個嘅戀愛腦而相當鄙視自己嘅，即係覺得自己俾愛情蒙蔽咗雙眼啦，或者係好唔自愛啦，或者係愛錯人啦，或者係甚至乎遇到啲渣男咁樣啦。受過一連串嘅情傷，或者係俾好多人辜負過我之後呢，我覺得當其時甚至乎覺得渴望被愛或者渴望愛情就係被慾望所控制，當其時就會將愛同埋慾畫上咗等號。於是有段日子呢，我係拒絕去愛啦，亦都係拒絕被愛嘅，甚至乎呢係否定愛情嘅，覺得呢啲都係又膚淺又低層次嘅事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當進入咗身心靈圈子，就更加會有好多洗腦式嘅金句啦，或者係一啲洗腦式嘅一啲觀念去灌輸咗俾自己啦。於是乎就會覺得人性之中係唔應該成日都去諗愛情啊，或者係甚至乎覺得喺修行路上係唔應該有愛情呢件事加入嚟嘅。但係將自己封閉起嚟，人係咪就係因為咁而快樂呢？或者係覺得自在起嚟呢？歲月會唔會因為咁而真係變得靜好呢？我發現我得到嘅只係日復日無聊至極咁樣去過日子。冇錯，心冇因為愛情，冇再因為咁而帶嚟傷害而覺得痛，但係我個心亦都再冇跳動嘅感覺，能量冇辦法流動，整個人呢就好似一潭死水咁樣，冇波動，冇漣漪，但係亦都係了無生氣。後來我先至明白，愛根本就係生而為人最基本嘅需要。我睇過一啲研究報告顯示呢，擁抱呢係能夠增強呢個生命嘅力量，提升健康嘅。咁如果你去 Google search 呢，其實可能都會揾到好多呢方面嘅數據，或者係呢方面嘅 research 咁樣。咁我記得以前睇過一本書呢，佢哋都講過以前二戰時期嗰陣時呢，一啲殘酷嘅實驗啦。咁嗰個實驗呢就指出呢，即係佢哋就老劫咗啲 BB 翻嚟啦，咁或者係一啲孤兒啊咁樣。總之呢，佢哋就group 埋咗一堆 BB，即係一啲要飲奶嗰種好細嬰兒時期嘅 BB。咁呢就提供溫飽俾佢嘅啫，即係有床俾佢瞓，有奶俾佢食，亦都有適合嘅溫度，就唔會凍親佢咁樣。咁但係咧就禁止啲人咧去接觸呢啲 BB 啊，去抱佢或者係錫佢嘅。咁從來都唔即係盡量避免去接觸或者去掂呢啲 BB 嘅。
咁結果呢啲 BB 呢，普遍呢都活唔過3歲，即係3歲前呢，佢哋多數都會係因為各種嘅疾病而離世嘅。咁睇完呢一個嘅實驗之後呢，我真係覺得其實渴望被愛、表達愛呢一啲其實係生存嘅基本需求，呢啲並唔係慾望嚟嘅，只係當我哋喺愛入邊生出咗一啲控制慾，可能想對方依自己想要嘅方式嚟到回應自己啦，對待自己，甚至乎係回報自己啦。又或者係當我哋過度依附愛情啦，被愛情嘅影響而迷失咗自己，冇咗自己啦，咁愛呢，就變成咗一個叫做慾望嘅事情啦。想擁有愛情、體驗愛情本身其實係並冇問題嘅，亦都絕對唔係話低俗或者係低靈性。佢就好似一個人需要溫飽一樣，其實只係順應自然嚟嘅啫。人呢，其實係大自然嘅一份子，努力去爭取、去經營自然嘅需求，其實何罪之有，亦都何來唔靈性呢？有啲人受咗情傷，好似我咁，俾人辜負過，俾人 hurt 過，從此呢就拒愛，唔敢再愛。甚至呢係走咗入一個叫做靈性修行嘅舒適圈入邊，用靈性嚟到綁架自己嘅自然需求，用修行去約束自己人性嘅一面，到頭嚟亦都唔見得能夠活成自己滿意嘅模樣。情況就好似我哋喺一間餐廳食過飯之後中咗食物中毒，跟住患咗腸胃炎，可能折騰咗10幾日先好得返。係好折騰、好受苦啊，可能屙到腳都軟啦，得到一個好可怕嘅經歷啊。但係我哋唔會因此從此就拒絕進食㗎，我哋都依然會食飯，甚至乎依然會去唔同嘅餐廳繼續去用膳嘅。但係我哋會總結咗今次食物中毒嘅經驗或者係教訓，喺下次選擇餐廳嘅時候，我哋會更加嚴謹，可能會睇下嗰個餐廳嘅口碑啊、信譽啊，睇下佢嘅衛生環境啊，睇下嗰度啲人注唔注重嗰個衛生啊、消毒啊諸如此類嘅事情。我哋能夠避免重蹈覆轍就 OK 㗎喇。我哋唔會因為食物中毒一次或者係幾次之後，我哋就會視進食為唔靈性，更加唔會覺得去餐廳用膳就係等於追求慾望。咁愛情其實唔係都係一樣咩？講到底呢，其實高靈性呢樣嘢呢，只係人類或者係一啲宗教組織賦予俾我哋嘅一種標籤嚟嘅啫。上天呢，其實從來冇為高靈性呢樣嘢呢作出任何嘅定義嘅。經過咗今次之後，我只係覺得一切有為自然、極端到失衡嘅事情，無論嗰個目的係幾高尚、幾有益於世界都好啦，結果都只會係過猶不及、事與願違。其實喺靈性嘅盡頭究竟係乜嘢？我而家覺得靈性嘅盡頭就係人性，而人性嘅盡頭就係靈性。冇話邊一個先係終點，只係有循環不息、平衡同埋歸於自然。當修行遇到愛情，並唔一定係衝突，佢哋可以係相輔相成、相得益彰。接納自己嘅渴望，接納自己嘅需要，然之後容許自己去為自己去爭取，去勇於嘗試，呢一啲先係真正嘅靈性自由。祝福大家，多謝大家嘅收聽。鍾意我哋 channel 嘅朋友，歡迎你哋訂閱、分享、留言俾我哋啊！想了解我哋嘅產品或者預約服務，可以到 shop.fairies.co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